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何香居嘅懷舊咕嚕肉。咕嚕肉咧就配咗一碗由番茄醬同一啲秘製醬料調製而成嘅醬汁。醬汁咧就酸酸甜甜香香咁啦。我哋慢慢將啲醬汁舀喺咕嚕肉上邊，金黃色嘅咕嚕肉咧同醬汁混喺一起，咁啊顯得晶瑩剔透，真係睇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嗱，好嘅咕嚕肉呢係選擇優質嘅豬肉，將佢切成大小均勻嘅塊狀，咁啊經過醃製入味，再包裹一層薄薄嘅麵粉，放落油鑊度炸。咁炸嘅過程中呢，豬肉表面呢就迅速形成一層酥脆嘅外殼。而裏邊嘅肉質呢，仲係保持鮮嫩多汁喎。咁咬落去，既有外皮嘅香脆啦，又有肉質嘅鮮嫩。啱啱起鑊嘅咕嚕肉呢，表面就泛住油脂，色澤亮麗，閃閃發亮，仲散發住濃郁嘅油脂同肉香味。食嗰度食何香居嘅呢個咕嚕肉裏邊呢，除咗豬肉之外，咁啊，仲有芋頭嘅喎，口感都相當豐富。咁咕嚕肉呢，可以作為一道獨特嘅菜品，亦都啱同啲米飯啊、麵條等主食呢搭配一齊食用嘅喎。咁啊，將帶有醬汁嘅咕嚕肉同米飯撈埋一齊，真係令人食慾大振啊！可以講係飯都食多2碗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冇要到米飯，就點咗佢另外一個特色嘅點心叉燒包。咁呢個呢係傳統嘅叉燒包嚟嘅。咁等我哋搣開叉燒包，睇下裏邊啲餡。我哋慢慢咁搣開，咁見到裏邊啲叉燒醬呢係慢慢咁流出嚟喎。